收啲級大家好，我係 Johnny，今日嚟到泰國嘅第60日少少嘅滾動啊，因為已經齊頭數2個月。咁但係咧今日咧時間有啲緊迫啊，咁所以咧我哋嘅行程咧就比較可能會短少少啦。咁希望可能今日有啲意外嘅行程就更加好啦。咁講一講正題先，今日咧 Johnny 要做咩咧？記唔記得前幾個片咧 Johnny 係咪食過呢個龜條嘅嚇？咁就話人哋啲龜條唔係咁好啦，我就話人哋咧嗰啲價錢上咧有啲貴啦。咁今日咧經過我嘅心思細密搜查之後咧，發覺原來溝省附近咧有一間感覺上比較地道同埋比較經濟同埋比較好食，我自己感覺上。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會去嗰邊食一食。究竟係咪食得出比較接近我心入邊所想嘅味道嘅龜條呢？如果係嘅呢，就最好啦。咁所以今日我哋第60日嘅 target 就係嗰間鋪頭。暫時爭7分鐘。咁我講啦，而家咧距離聖誕節同埋溝đạo啊，即係倒數啦嚇，仲有啲時間啦。咁都唔係太緊要。點解咁講咧？雖然我哋60日嘅影片咧，我想盡量令到佢豐富啲啦，但係因為嚟緊咧有2個嘅大日子啦，我希望啊同埋相信啊，應該之後咧呢2個日子我可以拍得出更加靚啊、更加好嘅畫面嘅。咁所以觀眾嘅你同我一樣，今日將就下啦，因為我哋等緊要學泰文啊，好關鍵啊！你知唔知啊？最後2個禮拜衝刺，如果我哋泰文咧再叻一啲咧，詞彙情感上表達再豐富啲咧就有機會可以。所以就呢個都係我努力緊嘅一個重要嘅事項嚟嘅。呢邊咧其實我都好少過嚟，估唔到呢度有個咁大嘅買彩票嘅地方啊！天氣咧涼翻啲啲啦，但係你見到 Johnny 仍然都係着住咁單薄嘅衫，就知道同香港個天氣爭好遠啊！香港啲天氣哇，凍到我都唔敢想像。我嚟到呢邊之後咧，而家已經係將個凍字忘記咗㗎啦，已經係。耶！大件事，點解到咗個位置唔見嘅？大件事啦，到咗個位置唔見嘅，點解？出事呢鋪唔係嘛？佢唔係執咗或者冇開門係嘛？睇唔睇到啊？暗少少，等大家望清楚。嗱，佢個樣咧就係咁噶，叫做黃色輪啊！我哋望一望先。我終於揾到啦，喺對面啊，大佬！原來佢裝修啊！我就奇怪點解咧，我睇住都揾唔到嘅咧。佢重新大裝修啊！我哋過去俾大家望一望啦。哎呀，真係黑仔啊！第60日嘅片竟然係咁樣。我咧啱啱酒店啦，二人執房啊嘛。咁嗰陣時我揾咗好多資料，咁我想係幾好食嘅。但我就奇怪點解嚟到咗 keep 住都揾唔到咧？冇理由㗎。而家我揾到已經有一定嘅水準㗎啦嘛，日日咁樣揾到法。佢原來裝修緊喎。嗱，張相咧就呢度嘅。個名就呢間，佢裝修我哋食唔到哦。咁我哋睇睇附近咧有乜嘢好食啦。嗱，唔緊要 ，Johnny 講過㗎啦。我哋咧成功與否喺呢邊咧嘅所有行動都係好開心嘅。咁我哋揀過另一間咧有些少失望啊，因為我啱啱想食嗰間龜條咧嘅鋪頭咧，佢竟然裝修緊啊！大家如果有追開我啲片咧，呢個位置咧，大家應該有概念啦。我都無謂多講啦嚇。咁可能我哋日頭嘅畫面咧就呢度結束啦。咁睇下今晚嘅我會去邊度啦。雖然話想簡單少少過呢個嘅60日嘅影片啫，但係都冇理由咧用行街嘅形式結束嘅，我覺得。咁我哋咧就留翻夜晚嘅自己去處理呢一個問題。我哋下一個畫面見。
OK， 翻嚟啦，今日係第61日。點解咧？我咁樣拍攝咧？因為琴日咧就冇 idea， 佢有去到地方食嘢，但係唔係咁滿意，所以冇拍啦。啱啱諗住分享個 Loaded 嘅畫面俾大家睇，但係咁啱佢個紅燈咧開始咗，跟住咧啲車就走咗，唔係好有壯觀個感覺。咁 Loaded 係咩啊 ？Loaded 啊，就係塞車。呢個時候咧，其實係上晝8點40幾分啦，啲人咧開始翻工，同埋啲夜班嘅人咧就開始放工，所以咧就會一個大塞車嘅情況啦。咁今日咧我拍咧就少分享啦，係拍啲咩咧 ？O 唔 OK 啊個畫面？應該 OK 嘅，少分享冇乜問題。拍就係要溫書。我發覺琴日嘅內容咧好似有啲複雜，琴日泰文嘅內容。如果我唔溫咧，我自己有個預感咧，我驚我會俾人大拋離。通常我有呢啲預感咧都成真嘅啦。如果我真係視而不見咧，最後就出事。咁買咗個 cappuccino 喺七仔度買，其實咧我覺得七仔啲 cappuccino 都好好飲嘅。咁就要視乎你沖乾手勢啦，因為咧而家咧我成日飲開咧，佢唔同人沖咧都有唔同味道嘅。譬如我入去開嗰間啦，譬如我去開嗰間七仔啦，就有3、4個人會沖嘅，每個人都識沖，但係會沖就得3、4個啦。跟住咧，有個女仔就會沖得比較苦，男仔就沖得啱啱好，另外一個男仔沖得比較濃，咁所以一開始咧我都聽人哋講咧，啲味形容得咁仔細咧，好似好流嘅，但係咧而家你自己飲多咗咧，你就有呢個感覺。咁另外咧就買咗個比較新嘅飛碟，少分享。咁原本今日咧呢個時候咧，其實 Johnny 係唔食嘢，通常咧去到夜晚啦，或者晏晝啦，唔好夜晚啦，嚇親觀眾。但係有啲觀眾擔心我晏晝4點零鐘食嘢咧，通常。但係咧，因為今日咧少少特別，咁所以可能分享下我點樣去 mark 下啲筆記啊，點樣去令到自己記到琴日學嘅內容啦。禮拜5啊，16號嗱，大家有睇我前決都知啦，比較緊張啊，準備到聖誕節同埋呢個嘅溝道。咁所以由今日開始 ，Johnny 要早啲起身，咁就可以善用啲時間啦。其實 Johnny 唔需要瞓咁晏嘅。我以前喺香港翻工咧，6點鐘起身，夜晚2點瞓。依家過到呢邊咧，放飛咗自我，拳都冇練啊！你睇啲肌肉都冇埋，得翻好微好微。如果觀眾嘅你咧覺得 Johnny 嗰個嘅環境有啲亂啦，就都冇辦法之下嘅辦法，因為始終唔係一個屋企啊。同埋暫時而家自己一個人住啊嘛，我冇女性喺度啊嘛。如果有女性同我一齊住咧，個環境會好啲嘅。飲下咖啡先。咁可以分享下啦 ，Johnny 點樣記泰文嘅咧？咁可能個人有個人記法啦。Johnny 記泰文咧就會將嗰個字嗰個音啊，就譬如會寫中文啦，或者會寫個普通話音落去，或者寫個英文音落去，咁就令到自己讀嘅時候咧就加啲想像力啦。因為大概嗰啲音咧，其實如果大家有聽嘅話，就好似我哋廣東話、普通話、英文啊讀歪啲嘅音嘅，咁所以都幾準確下嘅。但係咧就始終你要個耳仔啊聽得比較多，係平時泰國人點樣講嗰啲字啦，咁你就會比較讀你寫出嚟個音讀得比較偏向佢哋個方向啦，會比較易人哋聽得明咯。琴日咧臨尾一大串嘅泰文，我真係頭痛，所以要消化一下。其實而家 Johnny 咧已經學到咧講一串好長嘅字㗎啦，但係咧因為我記唔到啲單字啦嘅泰文，所以咧就講唔到。同埋最死嘅咧就係咧要你睇嗰個拼音啊，泰語拼音嚟講，呢個真係泰語拼音我真係搞唔掂，拼唔到。不過咧，你叫我睇中文字嚟講咧都 OK 嘅，但係首先要講晒啲單字嘅泰文點樣發音先，因為佢個文化上咧，我有生活過一段時間啦，同過唔同嘅女朋友一齊啦，咁所以其實嗰個問題不大，只不過係嗰啲單字嘅泰文我就讀唔到啦。再講講啦，今日咧就其實我學咗泰文第15日，嚟緊咧聖誕節開始就好似放一個禮拜。即係其實真正我可以學多泰文係6日就迎接呢個嘅倒數啦。
咬開俾大家睇睇先。佢夾埋咗一題咧，唔係好睇到裡面嗰個餡。嗱，火腿又睇到啦，呢個必須先執出嚟。呢個咧比較新出嘅，39匹，感覺上幾好食過2次。原本咧 Johnny 係諗住食淡啲，朝頭早先會開個攤檔。大家知唔知啊？如果你哋住咧酒店啦，或者好似 Johnny 咁樣住呢啲比較偏少少嘅地方咧，佢其實有啲地方咧係要好早先會開㗎。例如咧，我落到樓下有一檔咧，佢9點鐘就關門㗎啦，賣晒啲嘢就關門，就收晒檔，你就唔知嗰間係嗰啲小攤檔嚟㗎。小知識分享，我發覺咧依家咧可能開始有啲觀眾中意我啦，所以我有啲普通嘅分享啦，即係貼地少少嘅分享啦，啲觀眾都會中意睇，係咪啊？希望係啦嚇。不要瞎掰好嗎？其實咧，我覺得呢啲唔難整啊，我就唔明點解香港唔喺七仔度賣，我覺得好好食喎。我覺得中意泰國嘅觀眾咧都認同我講飛碟係好食嘅，好簡單啫，佢夾埋跟住就 OK 啦。我覺得香港七仔都應該買啦，係咪啊？大家贊唔贊成 ？OK， 喺呢個正式開始學習同埋寫筆記之前咧，我可以分享一下我呢個學生經歷緊嘅問題，就係咩咧？拼音唔識拼噶嘛，咁我花多好多嘅時間咧，要去做準備。例如咧呢串咁嘅橋嘢咧嚇，我咧就要揾翻佢啲字啦，係代表咩我就寫翻個音喺上邊，或者我知道嗰個字係代表咩咧，我就識讀啦。咁所以拼唔到就棘手啲咯，拼唔到我慢人哋起碼最少1倍。嗱，就咁認就認到呢個 PAY 咧就應該係弊，即係去啦。OK， 咁我哋而家咧真係認真啊！我睇一睇我琴日有咩問題就寫翻落去啦，寫翻啲筆記啦，然之後咧就做埋個功課。如果唔係咧，又問到口啞啞，因為而家每次都係得我一個唔做準備，人哋咧都講得好好嘅，都識拼，同埋最主要人哋要花好多時間去花時間多少我唔知啦。但係人哋有做準備，有做功課，我咧次次都冇做功課咧，搞唔掂啦！如果唔係問親我都唔掂，因為咧佢上堂咧有錄低嘅，應該要俾移民局睇嘅，我覺得。所以呢度小分享啦，又係小知識。如果睇到呢度都未走嘅你咧，未來俾 Johnny 嘅生活有啲感動，想體驗一下我嘅生活咧，可能到咗最後嘅觀眾嘅你咧，都會係想去報啲課程嘅，因為報啲課程其實價錢唔係好貴。就有少少嘅唔彈性啦，1至5要上堂啦。咁所以如果依家嘅你唔感興趣，未來嘅你感興趣嘅話呢，就可以翻嚟 Johnny 嘅頻道度揾下相關嘅學習嘅片段啦。對你嚟講都應該有個小鼓舞，因為呢，我只係出自於我超中意泰國，所以令到呢，我而家就有少少叫做盡量排除萬難嘅感覺啦。講到呢，點解超中意泰國女仔呢？又係有個故事嘅。呢個就後話啦，我哋未來講啦。如果多啲訂閱咪講咯，好冇？如果太少講咧，煽情都冇用，係咪？我發覺咧，依家咧我用慣咗呢個嘅另外嘅獨立嘅錄音咧，就爭好遠，所以而家就算喺個咁細嘅環境度咧，都要開咪就係咁解啦。我掛住講嗱，例如呢啲啦 ，Johnny 寫晒啲拼音喺度，咁就記咧就記字，咁我就有個讀法啦，就比較讀得都準嘅，好快咯。佢今次平均10日就教完一本書。OK 啦，一個少少展示咧，就 Johnny 啱啱寫晒啲讀音啦，咁完全讀咧係冇問題嘅。點解咧？佢大概個發音咧我都知點發噶啦。咁譬如啦，嗱就對唔住呢一個嘅 AIA 學校應該走邊條路咧？Cortana Club Longland ALA by Tanai Club 就類似係咁，所以咧依家 Johnny 嗰個溝通上咧，好多時候就打開本書揭啦，就會好少少啦，即係信息人哋咧之前咧可能要揭好多頁啦，跟住先組織到句子啦，就呢個問題就唔係太好啦。咁譬如嗱，走呢條路咧就係鄧幣炭尼咪係嗱，鄧幣炭尼 club 係啦，
咁廁所呢，走邊條路呢？我都講一講啦。雖然觀眾嘅你應該都唔會 mark 低嘅，咁我都分享下啦。因為暫時而家我 mark 到呢度就係แล้วห้องน้ำไปทางไหนครับ問人哋แล้วห้องน้ำไปทางไหนครับแล้ว咧就真係那麼啦，空攬就係廁所啦。咁大家都可以記住啦，有時咧你同人哋講 toilet， 可能有啲人唔明泰國，我自己概念上啊，空攬就係 toilet 咁解啦。終於咧叫稍為備課完啦，都將啲嘢整理完。依家上晝11:13，我哋有休息。希望我哋61號61日啊，61日温書都温到有啲頭痛添。61日都可以拍到一個更加靚嘅畫面分享俾大家睇啦。我哋下一個畫面再見。OK， 穩陣起見。如果呢條影片過長呢，我就將佢變為一條片啦。如果唔過長嘅話，就半條片啦。咁我將你，如果你中意我影片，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想支持我嘅話，俾個 comment 我都可以。我一定呢下部影片再見。